高批得唔得啊？苦瓜2蚊6毫9，矮瓜1蚊6毫9，萵筍1蚊9毫9，越南生菜，芋頭2蚊4毫9，上面有啲皮蛋、鹹蛋，要買鹹蛋，皮蛋鹹蛋要買。睇下葱4毫9，芫茜5毫9，5毫9嘢睇下有幾大隻。5條葱，西洋菜呢度係好貴嘅西洋菜，2兩3兩嘢都。菠菜3蚊4毫9，今日有冇豆苗啊？有豆苗，豆苗係最貴嘅，5蚊8毫9。呢度係磅啊，唔係斤啊。荷蘭豆、油麥菜2蚊5毫9，莧菜，呢個豆苗，呢個油菜心我經常買嘅，通菜，呢度啲通菜特別長啲，不過都好嫩。台山菜花。錢7蚊3毫9，哇！水泡餅喺廣州都少見，好親切嘅板藍根699，煲湯嘢，八珍甜醋。哇，唔係啊嘛，12蚊9毫9咁貴嘅原來。一大堆李錦記。廣東米酒珠江。我嚟到呢度先知呢度啲米酒加咗鹽嘅，我開始試下飲下，點解鹹鹹地嘅？原來就係驚啲酒貴。三花嘅淡奶2蚊8毫9，沖奶茶啱啊，沖港式奶茶，呢啲煉奶嚟。米粉。肇慶排粉299，東莞米粉249，而家都係買台灣嗰啲米線。4蚊3毫9嗰啲沙河粉同豬腸粉分，買蝦米啫。我直接到門口，就